哇！依家企喺呢度真係非常之舒服啊！咁呢個屋苑呢，又有直通巴士啦，又有我哋咁靚嘅湖景啦，又有我哋嘅園林景色啦，生活配套都非常之方便啊！周邊有晒我哋嘅中學、小學、幼稚園，包括有我哋自己嘅商業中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盈途房屋主持人 Vivi。Vivi 今日帶大家再次嚟到我哋嘅恒裕江山會啊！咁點解會再次嚟到呢？係因為我哋呢度有全新加推嘅一個新戶型啊！我哋21座就係我身後面呢個啦，21座，大家睇到靚唔靚仔啊？佢係我哋恒裕江山會嘅最後一棟嘅加推戶型啦。咁0102單位咧會有我哋嘅89平方啊，咁0304戶型咧會有我哋嘅110平方。咁110平方咧而家咧有個04戶型咧可以做到我哋嘅雙陽台都望到我哋嘅湖景嘅，非常之靚仔。咁之前咧為大家介紹過呢度啦，呢個屋苑嚟講嘅話呢，有進行一個低首付啦，包括有啲全屋家私家電送到俾我哋啦，同埋屋苑有直通巴士翻我哋嘅香港太子荃灣，同埋距離我哋嘅5分鐘時間就可以去到我哋嘅白藤頭海鮮市場。咁你翻到嚟呢，如果想食海鮮呢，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呢度嘅話呢，同埋係我哋嘅萬科物業㗎，所以成個小區打造得非常之乾淨㗎嚇。咁成個小區呢，同埋我哋一半係我哋嘅園林景色啦，一半係我哋嘅湖景啦，喺呢度生活真係非常之舒服。同埋晚上喺我後面呢個湖入面咧，會有一個燈光音樂嘅噴泉，非常之 romantic 嘅。咁而家就即刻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嘅加推戶型先。咁隨住鏡頭咧，就嚟到我哋嘅示範單位入面啦。但係呢個示範單位咧，係我哋一個裝緊修嘅示範單位啦，所以帶大家係實地睇樓嘅。講真啦，大家唔好介意我哋呢度一片狼藉，因為佢而家係喺度裝修緊啦，咁樣嘅現樓階段㗎啦，即係你買咗就會裝修好俾你㗎啦，咁樣 OK 嘅。咁呢度係兩梯做咗4個戶型，啱啱有講到啦，0102戶型係我哋89平方，0304戶型咧係我哋嘅110平方。咁我喺呢4個戶型入面咧挑咗2個啦，咁我就為大家講係我哋嘅02同埋04戶型啊，02嘅89，04戶型嘅110平方俾大家睇下嘅，因為04戶型嘅110平方可以睇到雙湖景嘅設計啦。啊，咁我而家咧就入到嚟啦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89嘅02戶型啦。咁當然啦，同我哋之前樣板房入面咧，佢都係有 set 好晒俾你啦。一入門口呢度係鞋櫃位置啦，咁呢度就係一個你可以入嚟嘅一個通道啦，咁呢邊咧你就可以 set 自己嘅如果你覺得嗰個鞋櫃唔夠用嘅話咧，可以 set 翻到牆嘅鞋櫃或者裝飾櫃都得嘅嚇。咁我嘅左手邊嘅話咧，之前俾大家睇到嘅呢個係餐廳位置。咁餐廳位置嘅話咧，我哋可以放個方形嘅台或者倒台都得嘅。咁我正前方咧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。廚房位置嘅話咧 set 翻佢講真啊，唔大唔細，的色嘅樣嘅嚇。咁咧同樣啦，佢呢度就可以擠到有冰俾咗個冰箱嘅預留位啦。呢度有明窗啦，同埋我哋嘅洗熱水器嘅位置啦，會揸喺呢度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廚具啊呢啲就會擺喺呢個位置啦。呢度會有個趟門啦，咁樣嘅嚇。同埋你話入面擠唔到冰箱唔緊要，呢度有個預留單門嘅冰箱位俾到我哋啦。如果當時你覺得仲唔夠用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褪出少少，再裝多個冰箱都 OK 嘅。咁嚟翻嚟啦，89平方客廳位置都非常之寬闊嘅，講真嚇。咁呢邊咧係我哋嘅
電視板牆啦，喺呢邊嘅，呢邊咧就係俾我哋放沙發嘅位置啦咁樣。咁我哋主打今日係俾翻大家睇我哋89平方同埋110平方最新嘅21棟嘅示範單位嘅景色嚇。咁過到嚟嘅話咧，出到我哋嘅陽台位置。陽台位置講真啦，直線望落去，全部嘅景色盡收眼中啊！有我哋嘅湖景同埋我哋嘅園林景色，打造得真係非常之靚㗎，係一個東南亞風情嘅感覺啦。咁樣即係89平方咧，行到出你嘅陽台，你都可以望到我哋園林景色同埋我哋嘅湖景，超級靚咯。咁啊嚟返我哋嘅休息區位置。休息區嘅話咧，呢邊就係我哋嘅洗手間位置啦，因為佢而家未做好啦。嗱，大家可以睇到㗎，佢未做好，但係我哋交付標準咧，呢個瓷磚咧，呢啲都係交付標準嚟嘅，到時會貼到頂啦咁樣㗎嚇。大家都知道啦，之前為大家分享過我哋嘅恆裕江山會嘅交付標準都係非常之高。嗱，北美 ICC 嘅瓷磚啦，呢啲全部都係我哋交付標準，同埋我哋啲淋浴嘅品牌啦，都係國外一線品牌啦，包括我哋一啲廚具嘅品牌啦，都係嘅。咁呢邊呢個咧就係一個書房或者係做寶寶房間嘅位置啦。咁啦。我好欣賞佢嘅面積就係呢度到呢度嘅一個窗啦，佢非常之寬闊啦，同埋佢可能呢度有啲邋遢啊，佢望落去咧都係我哋嘅湖景啦。呢個湖景咧晚上你仲可以睇到我哋嘅音樂嘅燈光噴泉啊，晚上個景係非常之靚噶。當陣時我哋攝影師阿超擺我哋嘅夜晚個景色上去俾大家睇一睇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係另一個休息區嘅第二間房啦。第二間房可以作為一個父母房，亦都可以作為一個寶寶嘅房間都 OK 嘅。咁窗台位佢有預留咗俾我哋嘅。呢個景色係同我哋廳望落去嘅景色係差唔多，即係園林景色同埋我哋半湖景都睇到㗎啦。咁可以做榻米嘅設計啦，俾到我哋嘅。咁啊，依家就講我哋主人房位置啦。主人房位置嚟返嚟套間設計，呢個套間嘅洗手間位置望出去咧，都係我哋湖景啦，同埋我哋呢個主人房呢度望落去咧，同樣係我哋嘅園林景色同埋湖景係非常之正㗎。呢個景色望出去咧，就係同我哋廳嗰個景色望出去係一樣嘅嚇。當陣時呢度係2樓豪裝交付。今日帶大家嚟睇就係我哋嘅實地睇樓啊！到陣時交俾你嗰陣時咧，我哋就係 set 好晒、做好晒嘅精裝交付俾翻我哋大家噶啦。咁隨住鏡頭，我哋係嚟到我哋嘅110平方。呢邊係110平方嘅01戶型，呢邊03戶型，呢邊係04戶型。咁同樣啦，喺呢度入嚟嘅過道，只要你唔擋住一啲消防嘅通道或者之類嘅，呢度你可以使用翻嘅，即係專俾你獨享啦嚇。咁有窗口嘅設計啦，會比較通風嘅。講真嚇，咁110平方一入到嚟，佢呢度咧有做咗一個入戶花園，係送俾你嘅。嗱，呢個成個入戶花園咧，佢呢個玻璃望落去咧，係睇到我哋一啲河景啦，同埋我哋樓下嘅園林景色啦，俾到我哋嘅。同埋咧，我哋呢邊咧啱啱都講咗，交付標準都非常高，實木門啊、智能門匙啊，呢啲全部都有晒嘅。咁再延翻嚟入嚟啦，哇！真係南北對流雙陽台嘅位置啊！咁我從我哋嘅餐廳位置為大家講起。餐廳位置嘅話咧，呢度可以擠一個，講真圓形嘅台都係擠得落嘅，但係圓形咧可能就壓定少少啊。咁我哋就做翻長方形嘅台喺呢度啦，坐到10個人都冇問題嘅。咁呢邊就做我哋嘅餐廳嘅酒櫃啦，或者咖啡機嗰啲櫃啦，都 OK 嘅嚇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生活露台嘅位置。生活露台望落去嘅話咧，可以睇到我哋嘅湖景嘅喎，所以呢個戶型單位咧係非常之靚仔嘅。你睇下，一望落去全部係我哋嘅湖景啦，同埋我哋園林景色啦。
非常之正啊嚇！咁咧大家可以睇到啦，我哋對面嘅單位咧已經入住晒㗎啦嚇。咁咧樓與樓之間嘅間距咧都非常之寬闊嘅，講真一啲都唔會壓抑，同埋住喺呢度咧真係鳥語花香嘅感覺啊！咁入翻嚟啦，我哋呢個係我哋廚房位置，廚房位置相當於都會比較大，呢度會擠得到一個雙門嘅冰箱俾到我哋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洗手盤啦，同埋我哋啲廚具3件套啦，都係贈送嘅標準啦咁樣嘅，同埋呢個瓷磚啦，啱啱都有講晒啦，都會貼到頂俾我哋嘅，所以交付標準真係非常之高。咁我哋主打嚟一個今日嘅主角係110平方嘅雙陽台，可以睇到我哋嘅雙湖景嘅景色嚇。咁呢邊嘅話咧係我哋餐廳嘅位置，非常之寬闊。呢度同樣咧都係我哋嘅電視櫃嘅板牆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沙發位置啦。咁出翻嚟最靚仔嘅地方喺呢度。我哋最靚仔嘅地方咧就係呢度睇到我哋嘅湖景啊！哇！而家啱啱開咗個噴泉啊！超正咯，開咗噴泉。晚上嘅話咧，你呢個燈光噴泉一着咗起身咧，嗰個景啊超級靚啊！因為之前我哋晚上都會帶啲客戶啊過嚟睇下佢夜晚嘅景色啊咁嘅。咁日頭啦，你睇下日頭都有呢個噴泉喺呢度啊，非常之寫意咯。望落去綠油油一片，佢仲係呢個活水湖嚟嘅，大家放心下。咁入到嚟呢邊啦。休息區嘅位置，休息區位置講真，之前都有分享咗俾我哋嘅。嗱，洗手間位置佢做到一半㗎啦，咁佢都非常之大啦，咁樣嘅嚇。咁啊係我嘅呢邊嘅位置咧，以前係我哋嘅樣板間入面有展示過俾大家睇。呢度係做咗一個道櫃嘅，俾我哋擠我哋一啲零食啦，或者一啲儲物啦咁樣之類嘅嚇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就係我哋休息區嘅第一間房。其實呢間房咧可以作為一個父母房去設計咧，咁樣俾到我哋呢間房嘅話咧，空間有翻咁上下，有埋窗頭位置，同樣佢嘅景色係同我哋大廳嘅景色係一樣嘅。咁呢間房咧就作為可以一個寶寶嘅房間啦，寶寶房間咧同樣都可以利用埋我哋嘅窗台位啦。呢間房嘅景色都係可以望到我哋同我哋大廳嘅景色係一模一樣嘅嚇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就係我哋第三間房。第三間房可以作為一個書房去設計喎，因為270度一個玻璃咧，佢嘅光線係非常之光猛嘅，同埋佢嘅景色係望到我哋嘅另一邊嘅湖景啦，咁樣嘅所以睇落去咧非常之靚仔，非常之舒服㗎。咁我哋又到我哋嘅主人房位置啦。主人房位置嘅話咧，嗱一入嚟嘅話咧，洗手間係呢邊啦。咁我哋嘅休息區係呢邊啦。咁同樣啦，我哋嘅呢個休息區嘅主人房嘅景色咧，佢同樣都係望翻落去咧，係我哋嘅係我哋嗰個園林景色。呢個打唔開喎，係我哋嘅嗰個湖景啦，同埋園林嘅景色。所以今次21座嚟講嘅話，110平方。雙陽台都可以望到我哋嘅湖景，非常之靚仔。但係另一邊嘅單位即係03湖影咧，佢個廳就係望園林景色，佢嘅生活露台係望我哋嘅湖景半湖景，所以呢個單位咧有優勢亦都有劣勢。咁講真啦，呢邊嘅單位嚟講嘅話咧，可能價位會稍微高啲啲嘅，但係都相差唔大啦。但係而家數量有限嘅喎，要快啲過嚟揾我哋睇樓啦。Hello， 隨住鏡頭咧就嚟到我哋示範單位呢邊啦。咁呢邊嘅話咧有做埋我哋嘅軟裝交付嘅嚇。咁之前咧都為大家介紹過㗎啦。而家位置係22座嘅6樓位置。咁01同02戶型咧都係89平方嘅。我對面嘅話咧03同04戶型咧係110平方。咁同樣咧展示翻俾大家睇，啱頭先我哋係21座嘅13樓睇到嘅景色，同呢度睇到嘅景色一唔一樣嚇？咁入翻嚟嘅話咧，嗱啱啱我哋喺21座嘅89平方入面，可以睇到
到啦，呢度會預留咗空位俾我哋做咗我哋嘅鞋櫃。呢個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，嗰陣時佢會交俾你就咁 set 好咗噶啦啊！木門、智能門匙呢啲都係交付標準嚇。咁入翻嚟嘅話咧，佢呢度又做咗牆紙嘅貼啦。咁啱啱有睇到啦，我哋係乳白色嘅牆啦。咁乳白色嘅牆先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嚇。呢度可以做翻一個鞋櫃啦，同埋裝飾嘅。啱啱前面我有為大家講咗嘅啦。呢度我哋餐廳位置同埋我哋廚房位置就喺呢度啦。廚房位置都係啱頭先講咗嘅，佢的色咁大嘅位置，有埋我哋嘅明窗設計咁樣啦。啱啱有講到啦，呢度可以擠我哋嘅單門冰箱啦，呢度可以坐6到8人嘅座椅啦，都冇問題嘅。咁大廳啊開間咧都非常之寬闊啦。呢度係沙發位置，呢度係電視櫃嘅位置咁樣啦。咁同樣啦，喺我哋22座嘅6樓望落去嘅景色咧，其實都有另一番嘅風味嘅嚇。講真，但係我哋最靚仔望落去嘅景色咧，係我哋21棟嘅，例如我哋嘅9樓到我哋嘅15樓左右係一個黃金嘅樓層，望嘅景色係非常之靚，但係佢數量係有限㗎，你要先到先得，要先約我哋過嚟睇樓。如果俾人哋買咗嘅話咧，嗰個景咧，我覺得就有啲欠缺，冇咁好睇㗎啦嚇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就係我啱頭先喺89平方所講嘅書房嘅位置啦，咁樣嘅嚇。咁佢做得都幾舒服啦，咁樣嘅。我對面咧係一個寶寶嘅房間啦。咁寶寶房間咧，佢窗台話係冇駁出去嘅，佢預留翻係做一個我哋嘅舒適嘅區域啦，咁樣嘅。咁佢嘅空間都係做翻 OK 嘅，因為89平方嚇。同樣啦，呢度係我哋嘅主人房大套間嘅設計。主人房大套間咧，嗱大家去望入去咧，智能嘅馬桶同埋我哋嘅瓷磚全部都貼到頂噶啦，大家可以睇到啊。同埋我哋啲淋浴具咧都係國外嘅一線品牌啊。同埋我哋嗰個啱啱講到嗰個智能馬桶啦。係我哋嘅 Glassix 嘅國外一線品牌，都係非常之貴嘅一個牌子嚟㗎。咁呢個景色嘅話咧，係我哋22座嘅6樓望落去嘅主人房嘅景色咧，係望翻我哋嘅園林景色啦，咁樣嘅。咁啱啱係21座望落去咧，係園林景色加我哋嘅湖景嘅，同廳嘅景色咧係一模一樣嘅嚇。咁我就同樣咧會翻過嚟呢度俾大家睇一個89同埋110嘅交付標準俾到大家係點樣嘅，中意嘅朋友可以咁樣設計翻嘅軟裝啦，咁樣。咁我帶大家去睇埋110平方。咁而家嚟到22座嘅6樓嘅04戶型。咁啱啱我有講到啦，呢度一入落嚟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專梯專戶享受翻㗎。咁再入嚟呢邊嘅話咧，同埋我哋有個入戶嘅花園啦，咁樣嘅。佢而家 set 咗設計好㗎啦嚇。咁呢個都係我哋獨享嗰個區域啦，贈送嘅。呢邊嘅話咧係實木門、智能門匙都係交付標準嚇。咁嚟翻嚟啦，呢個都係一個雙陽台南北通嘅位置。啱啱有為大家21座介紹咗啦，呢度就可以擠8到10人嘅座椅都冇問題。咁呢邊咧可以做我哋嘅餐邊嘅酒櫃啊、壁櫃啊都得嘅。咁呢個陽台咧，同樣望落去咧都係睇到我哋嘅咁靚嘅湖景㗎嚇，大家都睇到啦，成個湖景盡收眼足嚇。啱啱我哋喺21座上面望落嚟都睇到呢個瀑布呢個噴泉俾到我哋㗎。咁呢度咧係我哋廚房嘅位置，廚房位置比較大嘅，講真嚇。咁佢預留咗雙門冰箱位啦，同埋上面有我哋嘅換氣位置啦，咁都俾到咗我哋嘅。呢邊嘅話咧係餐廳位置，餐廳位置其實我哋之前都有講解過啦，係非常之寬闊嘅，打開窗口南北通，企喺呢度非常之舒服嘅嚇。咁呢邊嘅話咧係陽台位置，陽台位置咧其實佢嘅景觀嘅話咧都靚仔嘅，但係冇我哋21座咁靚仔咯。21座嘅中樓層望落嚟嘅景色係非常之靚仔，同埋可以睇到我哋嘅音樂噴泉啦，咁樣嘅嚇。咁我嚟翻我哋休息區啦。休息區嘅話咧嚟到呢度，咁同樣啦，左手邊係我哋嘅洗手間位置啦。啱啱我又喺呢個位置上面為大家介紹過，我哋有嘅位置係俾我哋裝我哋嘅呢個壁櫃
可以做收納啦、儲物啦咁之類嘅嚇。啱啱嗰個21座嗰個110平方有講到，咁呢度咧就可以佢作為咗一個女寶寶嘅房間啦。咁我哋同樣都可以咁樣，佢呢個景色都係望翻湖景嘅嚇。同埋呢邊嘅話咧做咗個小型嘅 BB 房嘅景色啦，咁樣俾到我哋嘅。呢度係做書房嘅景色啦。咁同樣啦，啱啱喺21座已經有俾大家展示過啦。咁啊，主人房位置就係呢度啦，同埋我哋嘅高嘅交付標準啦，都俾晒我哋嘅啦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位置，都係望到我哋嘅園林景色啦之類嘅。咁今日重點係為大家推出我哋嘅21座嘅單位，同埋我哋110平方可以有雙陽台都望到我哋嘅湖景嘅景觀，但係數量有限。咁啱啱咧就為大家介紹咗我哋嘅22座嘅6樓嘅89平方，同埋我哋嘅110平方。咁我哋而家最新推出個單位咧係我哋嘅21座嘅110平方，雙露台南北通，同埋雙露台都可以睇到我哋嘅湖景嘅。咁89平方嘅話咧係朝南向嘅，位置都係非常之靚仔啦。咁行魚江山會嚟講嘅話咧，而家呢度都會有做我哋嘅低首付入手啦。低首付咁全屋家私家電由我同 Ruby 一齊去送俾大家咁樣嘅，咁佢本身就已經係一個精裝嘅交付啦，包括佢嘅交付標準都係非常之高嘅咁樣。咁而家其實我哋今日咧先係最新推出咗21座嘅單位啦，啱啱大家都睇到啦，係未整好晒㗎，所以嘅話咧仲有少量嘅數量。中樓層嘅最靚仔嘅樓層啦，咁如果你快啲約我同 Ruby 過嚟睇樓啦，咁我哋咧如果你想實地過嚟睇樓咧，可以喺後台度 at 我哋會預約實地接你過嚟睇樓，或者你需要詳細嘅資料咧，喺後台都可以 send 翻俾你㗎。咁呢度咧低首付啦，只需要5個起就 OK 㗎啦，全屋家電家私家電有晒㗎啦嚇。呢度有直通巴士翻到嚟嘅香港太子荃灣，同埋我哋樓下生活配套非常之成熟。咁有興趣嘅朋友，呢期我就講到呢度啦。咁快啲嚟後台 at 我哋啦嚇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